面咧，即係同以往 AI 喺度嗰陣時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你防守如果做 pick and roll 做 switch 嘅話咧，個高度嗰個分距咧應該就唔會太大，即係唔會俾對方太多咧 mismatch 嘅。咁啊 ，Steve Nash 加失波咧，堅人馬田啊東岸咧帶到西岸，到呢啲 backdoor 或者係弱邊嘅走位啊，嗱入即刻見到咧嗰個 ball movement 咧就好咗嘅。丹迪宗斯佢哋會漏空呢個位俾佢射啊，呢球波夾板。好啦，咁啊兩個高佬上嚟同阿拿樹做一個 pick， 艾文臣 roll in， 斯圖達米亞喺外邊攞啦，不過後邊俾堅人馬田咧打到荷包，即係出手嗰啲咧，反而佢咧就係冇嘅。咁但係好明顯見到佢係練過。好啦，咁一個 long rebound 呢度有一個快攻，3打2。嗱睇翻之前咧，卡利沙交俾阿堅人馬田。佢頭先咧原來係冇 win one 嘅嚇，咁啊開翻過嚟咧就係宋望成嘅控球嚟㗎。咁啊呢度咧即刻咧追 check 個。今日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啲所謂 hang around， 一路都係落後，但係咧就而家追到7-8分咁上下。哇！但係呢個 J.R. Smith 前面咧格倫希爾有一個變速啦，後手交俾堅人馬田啊，猛力入樽啊！呢個野獸。頭先我哋咪有一個牌，睇翻呢個慢鏡先。後手交翻嚟，咁啊路比士咧完全咧個注意力咧擺晒喺個波度啊，咁啊冇咧就係僵翻，冇跟翻住咧就係堅人馬田。頭先我哋咪有一個圖，正今日咧吹嗰個尺度，似乎咧就俾翻多少少空間出嚟㗎。嗱呢一下咧又俾人馬到呢個波啦，3打1，再加翻中間冚上嚟嘅堅人馬田入樽。但係有時都需要咧用個暫停啊，阻一阻對方嘅氣勢。咁啊呢度有一個 turnover。第3節一開波，主隊打呢個6-0嘅攻勢，已經追成62平手。平手咁啊，格倫希爾走上嚟同阿 Steve Nash 做一個 pick 先，咁交俾 Jay Rich 唔繞過一重，但到堅人馬田喺後面將個波咧拍走。隊係好明顯咁突咗出嚟之外咧，突張咗啦。其他球隊各有各問題嘅啫，由排第2到第9嘅球隊咧各有各問題。呢一度波堅人馬田搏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咧有咗阿比納斯喺度啦，真係啊呢個波打手啦，好明。好明顯咧，起咗個穩定軍心嘅作用啊！嗱，今日你睇到啦，兩個高佬堅人馬田同埋尼利啦，打得唔錯。當然入下波，提高佢哋嗰個參與感、個滿足感喺度啊！當嗰個高佬係 happy 啦，嗱，又一個偷波，堅人馬田又偷到，好表演時間 ，J.R. Smith 又係嗰個毛病啊！都係同咧，即係嚟嚟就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啲波即係邀請對方攻。因為呢啲入大咗一下啦，我諗係莫大叔先至可能需要嘅啫。佢後生仔應該快啲攞到個波啦。迎線 Steve Nash 前面咧有尼利埋唔到去 A 米，呢球波咧又一個失誤，太多失誤啦！你應該話咧佢 one on one 咧可以搞得掂啦，拿住守得住佢喎。哇！堅人馬田今日換色啦，關鍵時刻咧入幾球喎。咁啊，其實咧 Mr. Big Shot 今日都打得唔錯嘅，21分㗎啦。好啦，回馬槍掟翻過嚟，堅人馬田，堅人馬田。大家咁啊鬥搶嗰陣時咧，佢後邊撞到啊 Grant Hill。睇翻頭先之前啊，堅人馬田嘅入球，呢個進攻啊丹佛金快到好似都急咗啲啊！好啦，而家轉一轉邊過嚟右路先 ，J.R. Smith 尼利咧係壓到位㗎，交咗個波俾佢左手拋少上，唔中不過堅人馬田執死雞。位繞前防守 ，J.R. Smith 攞到個波好耐，決定唔到點樣，卒之要分翻出嚟，搏腳對下堅人馬田要射啦。Long rebound 彈翻落佢嗰度，有啲暈啊 ！J.R. Smith 射個3分球啊，咁樣俾佢哋執3分。咁所以其實金塊隊而家咧，主要都係用緊咧2個球員打控衞嘅啫，比納斯同埋呢一個安東尼卡達㗎。比納斯分到俾阿堅人馬田完成咗呢個 lay up， 但係咧想話交俾比納斯係慣低咗，咁啊所以而家個波咧到咗 J.R. Smith 嘅手落咗陷阱，進攻時間冇乜啦，堅人馬田喺外邊射個 long two，oh my god， 冇計啊！呢一球波啦，佢話呢個3分定係2分？咦？好難睇到清楚到底佢有冇踩到3分線。115-109啊，丹佛領先，俾最後嘅戰。